Hey, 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 Why You Why Me 嘅頻道。喺呢一度呢，我哋會用我哋嘅經歷同埋經驗呢，幫大家解決人生上面遇到嘅唔同類型嘅疑難嘅噃，仲會幫你哋喺過程入邊慢慢提升層次，去到一個位嘅時候，你哋信唔信呢？到時呢，你哋覺得而家呢啲遇到嘅問題都唔係問題嚟㗎啦，仲更加正嘅係再冇你，再冇我，只有我哋，亦都即係話呢，再冇 you， 再冇 me， 只有 we。咁咧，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內容係打動到你嘅話咧，覺得好正嘅話咧，就記得 follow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咯喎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再次嚟到我哋 Why You Why Me 嘅頻道，我係 Marcelo，仲有 Mimi 同埋 YY，同大家 say 個 hi 先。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上個禮拜我記得我哋臨尾嘅時候就話要去買六合彩嘅喎，有冇啲好消息同大家分享下，拍檔？有啊，嗱，我好消息咧就係我知道我好快會中噶啦。我講下我呢個六合彩嘅故事。嗯，我以前咧應該係幾個月之前咧，我係從來都唔買六合彩嘅。嗱，有兩樣嘢係令到我唔做呢樣嘢啊。第一咧就係我認為我係唔會中六合彩嘅。既然我係唔會中咧，咁買嚟做咩咧？嗱，點解唔會中咧？我覺得個天咧，嗱，呢個好奇怪啊！我係覺得個天咧係安排我係要做苦工嘅，我係要做 hard earn 嘅嘢，即係我要做得好辛苦先至揾到我嘅錢嘅。呢個係一個好奇怪嘅相信嚟㗎嚇。我同你似喎呢樣嘢，一陣你講埋先，係啦。好，呢個係信仰嚟嘅啫。我想講第二樣嘢咧，就係因為我人生有一段時間咧，曾經咧我係空手攞過一筆錢。係可能有啲人中4次六合彩都攞唔到嗰個數嘅。咁所以喺我嘅邏輯裏邊咧，我嘅思維裏邊咧，我就覺得我係咁樣攞錢嘅人，我點會係六合彩中嘅人咧？咁就一路都係咁，直至幾個月前有一日，我經過六合彩，我經過馬會，我就覺得有一個突然間一個靈感咧，可能個天都要同我溝通嘅，就係話我點解會覺得我唔會中六合彩嘅咧？咁我唔買，我梗係唔中啦。又或者我呢個相信咧，就令我中唔到嘅。咁因為我睇完楊紫瓊嗰出 Everything Everywhere All at Once 呢出戲有啲嘅啟發咧，喺我嘅相信裏邊咧，平行宇宙咧係乜嘢可能性都有嘅。咁因為呢個相信咧，我就走咗去買我嗰張六合彩啦。買我都唔係好識買嘅，咁啊買咗張20蚊嘅。嗰次咧就中咗3個字，好奇怪啊！3個字只一半啊嘛，原來我連3個字有錢分我都唔知嘅。後邊咧，我上網揾下3個字即係點樣樣咧，原來3個字有40蚊嘅。嗱，成件事好得意啊！我得到嗰個開心咧，嗰個得着咧，係個天要話俾我聽。我只不過我個信仰有啲問題，我係唔一定需要好辛苦咁去 hard earn money 嘅。呢啲如果我選擇去相信，亦都有可能中嘅。咁今次俾個小提示我，就中咗3個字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嘅領會啦。咁啊，大師，你有乜嘢領會啊？喺呢方面，你話頭先其實同我一樣喎。係啊，都似嘅，即係因為其實回想翻自己嘅成長過程，各樣都係啊，我哋尤其是我哋呢輩人啦，由細到大都係話，一定係要揼石仔啊，要係，做得好辛苦啊，勤力啊，唔好怕蝕底啊，好多嘢，即係下省幾百字啦，先至係攞到我哋應得嘅財啦啊！但係其實即係如果用翻即係其實如果用翻個平行時空，就係我哋首先要相信有個平行時空咧，係同我哋同步進行嘅，而呢個平行時空咧係冇任何嘅限制嘅，只要我哋諗咧就會有。所以呢樣嘢係即係我而家開始我都心吸收緊，嘅相信係啦，嘛，係咪啊？即係我都要搣信仰嚟嘅。甩咗，係啦，我都搣甩咗，我都要搣甩咗我呢啲幾廿年嘅習慣啊，尤其是即係而家喺一個咁多變嘅世界，變化咁快嘅時間，係咪就真係即係以前嗰套仲係咪可以一本通書睇到老咧？呢個係我嘅領悟咯。我 before 阿 Mimi 講之前咧，我有一段時，因為呢一段咧啱啱咧就令我想起一個師傅級嘅人啊，我叫佢係師傅，我好尊敬佢嘅。咁你知啦，新年咧啲人咧成日祝，即係嗰啲祝賀語咧，其中有一句咪叫一本萬利嘅。即係一個本就已經萬利，咪已經好勁啊！呢個師傅教我一樣嘢嘅。咁我而家咧，我當時就覺得哇，你好似離譜啲喎，但係我而家覺得佢啱嘅。
無本生利，本都唔使㗎，諗下就得㗎。呢個咁你個就係財本咧？你個本咪你咯。個本就係啦，就係啦。Vivian 你講得好好啦，其實就係你嘅思想嗯個 mind。呢個嗯，咧，而家我得到就係佢其實嗰陣時已經教我呢樣嘢，但係嗰時我唔明，我就係覺得你有冇搞錯？你咁離譜，1蚊你都唔出，你就想賺1萬蚊，即係當時我仲有嗰個思想，所以我咪唔買六合彩咯。我話 係 Mimi，我唔係啦，我頭先你啱啱又想係，我其實係都有 分享嘛，agree 你哋嘅 experience，因為呢啲都係我哋細個嗰時候學翻嚟嘅。一般教育嘅思想就係叫我哋慢慢嚟啦，要從低做起，或者係好似你話揼石仔啊呢啲咁樣，要慢慢揼翻嚟先有嘅，咁先有好多嘅。咁我諗有好多人其實係唔想啊，我包括我自己都係唔需要用咁多精力啊嚟去我都係，勞力啊嚟去係先得到一個好大嘅財富啦。咁所以就變咗六合彩係一個好吸引嘅地方嚟嘅，係咪？我呢個係我嘅學習就係話，我啲嗯人想去一下就突然間贏好多錢，唔使做得咁辛苦啦，咁就已經哇可能幾千百萬啊就已經嚟咗啦咁樣。咁呢一個 concept 其實同賭錢係一樣，嗯都係諗住快快咁就可以有一個大筆嘅財富。咁我係相信可以喎，係相信係嗯可以得到。亦都其實自己經歷過係可以。咁嗯只不過咧，係你自己再點樣去深信呢啲財富係咪屬於你嘅？同埋會唔會留喺度嘅？因為有好多坊間嘅説法咧，都會令到你失去咗你得咗嚟嘅財富，都變咗冇咗，喺一段好短嘅時間都冇咗。咁到最終咧，你係咪真係有財富咧？咁樣到最終你係唔係生活都仲係要去翻揼石仔咧？咁樣，抑或你已經因為贏咗大筆錢啦，咁你就已經百萬富翁，你唔需要再去捱啦，咁樣，咁你就可以過一世咧。咁呢啲都係其實從一個心態同埋思想，咁我覺得亦都係一個慣性啦。咁當然我係普通一個人，同你哋一樣，要做努力咁去做，就係咩呢？我哋其實由細都已經知道要讀書，勤力啲讀書，你就考得好，考試考到第一，你跟住就可以升級，跟住呢，再或者係讀一個咩科目喺大學，咁你就可以出人頭地嚟去揾一份好工。嗰份工又或者係俾一個好大嘅人工你，咁你就覺得哇，我又得好似中咗六合彩咁啦已經。咁所以呢個你講得好，都係一個 concept 嚟嘅啫。嗯，你講得好好啊，因為咧嗰個調查咧發覺咧中咗獎嘅人，最終能夠保住財富嘅人好少嘅啫。嗯大部分中獎啲人咧，個下場其實唔係幾好噶，係嘛？嗯咁就説嗯明頭先你講啦，即係佢等於譬如有個小朋友承繼咗父母一啲好大嘅財富，好多時會出現啦。邊啲嗯，人能夠保得住，邊啲人能夠保唔住咧？其實都係一個學習。係啊，如果根本佢冇嗰個能力去保住個財富，或者守住個財富，或者好好用嗰個財富咧，最終咧佢可能淪落嗰個境況仲慘過嗰啲好似話齋揼石仔啊，或者你好勤力嘅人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腦裏邊個思維。今日有冇人？你如果想中六合彩，你有冇諗過？我今日俾2億你會點用啊？如果你呢個問題答唔到咧，可能你中咗咧，筆錢最終都唔係留喺你度嘅。嗱，呢個咧係一個心，即係一個反思嚟嘅。啱啊。嗯，好 agree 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一般中六合彩，你係要用一種唔同嘅角度去睇佢，因為我哋嗯個個都一樣咁樣出世，出世嚟嘅時候乜都冇，嗯嗯，但係點樣去比較財富咧？如果冇嘅時候，其實嗯，你有冇聽過我哋話我哋健康就係財富啊？有成日都有係人講，係啦，係啊。係啊，啱，係啦，點解健康等於財富啊？其實因為你與生俱來出世已經擁有啦。嗯 OK，咁而當然有啲人出世嘅時候個健康係差啲，有啲又強壯啲、大隻啲，有啲咧就好弱嘅，瘦弱啲，咁就容易啲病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都係你嘅財富就已經睇到。
你點嗯樣去保存你呢個與生俱來嘅財富先？你識唔識去嗯，保存呢個財富？然後呢個再用呢一個財富再去生財。嗯。嗯佛經裏邊咧講人生難得啊！你個身體真係好寶貴，嗯先講到寶貴。佢個比喻咧，係話一隻龜，唔知幾多年，好耐嘅日子都冇上過水面。佢一上個水面就穿過一個圈，咁啱。你諗下佢嗰個寶貴程度，就係話你得到你呢個人生咧嗰個寶貴之處係咁珍貴嘅。而我哋通常咧就唔係咁樣睇我哋嘅身體嘅。嗱，聖經又話我哋嘅身體係聖殿啊嘛。其實好多啲古老智慧咧都好講人生係好珍貴嘅。嗱，呢個又嗯，係即係大家可能有嘅嘢就唔好珍惜咯。係。咁嗯我哋 或者唔覺 go 得係 back 啲咩 to 嘢啦。嗯係啦，或嗯者 go back to 我哋嘅腦啊，我哋嘅諗法啊，係嘛？我哋嘅諗嗯法，原來你想要到贏六合彩，你信你會有就有咯喎。咁嗯其實呢個係本身我哋有嘅好寶貴嘅一個工具嚟嘅喎。但係點解好多時我哋將佢貶低咗，就擺低咗佢，當咗佢係冇用嘅，就話我唔會有咪冇咯，係嘛？嗯嗯，嗯即係甚相信至乎可能咗自己會有啲人冇咯。連連買，好似頭先阿 Y Y 咁講，連去買都唔買嘅時候，咁你實唔會中啦。嗯。咁可以咁講，呢啲又要睇興趣啊，係嘛？係好啦，咁係中應該話中六合彩嘅意義喺邊呢？嗯，嗱，嗯嗱，我俾一個係啦，你講，比喻，我今個禮拜嘅得着就係由嗯上個禮拜我講六合彩得翻嚟嘅，就係嗯話我申請緊去貸款，嗯因為每間屋你買屋都要貸款嘅，係咪啊？咁我需要嗯，貸款嘅時候，銀行係咪借錢俾你？佢要審批你啊？係咁佢審批你嘅時候，係咪你要經歷咗，覺得佢銀行覺得你有足夠嘅資本，先至佢借錢俾你？其實係唔係係話個資產佢係，係啦，佢中意借俾你就借俾你，唔係咁噶嘛。咁所以嗯佢覺得你 worth 嗯先至會借俾你。嗯咁你諗下，其實如果你邊個可以去砌好你自己嘅 worth，其實可以砌出嚟嘅喎。嗯就好似你砌你個健康一樣，又係砌出嗯嚟嘅喎。嗯咁如果佢批俾你嘅時候，你本應冇嗰筆錢嘅，就自然就突然間多咗呢筆錢。嗯雖然係哦要嚟俾間屋嘅，俾你嗯住嘅，但係你知嗯有好多香港人都買唔到樓，就係因嗯為佢借唔到錢，嗯嗯係因為佢唔識準備自己個身體，其實都係嗯你嘅財富嚟嘅啫嘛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健康，自然就係財富啦。嗯。其實咧，除咗健康當然好緊要啦，因為你冇呢個能力去喐都喐唔到咧，你唔好講咩財富啦。你連冇健康咧，你基本活動嘅能力都冇。係啦，咁另外一係個好大嘅財富咧，係人嘅腦。嗯如果你有，其實每個人都可以有嘅。如果你係知道你其實係一個創造者嚟嘅，如果你係愛迪生，你諗下你個腦幾值錢啊？你諗一嗯樣嘢，一個發明，全世界都用嘅。你就個財富就自然摸上門噶啦。其實嗰個財富咧，大家都睇輕咗，係因為大家認為我都唔係愛迪生，大家嗯都可能覺得自己我係一個平凡人嚟嘅啫，平凡人冇錯啦，咁就唔會製造到啲乜嘢奇蹟咯。係啦。嗯其實我哋全部都係創造者嚟嘅，哪怕你嗯創造嘅嘢好少，你創造一個新菜式，你都係創造緊一啲嘢嘅。好多其實係好多真正財富好多嘅人，唔係好經，因為好冇特登去創造財富嘅人咧，好多時講翻佢哋點樣創富咧，佢都係講緊由一個 idea 開始，一個想嗯，法開始，呢個咧亦都係一種財富嚟嘅。健康係係，你自己相信你嗰個創造嘅能力，呢個想法都係。嗯係啊，呢個好寶貴添啊！如嗯果只要我哋肯好好地利用我哋個腦，或者我嗯哋思想去睇下、留意下我哋嘅思想嘅心態係邊一個環節，咁就已經係創造緊財富。嗯嗯，係啊，所以大家都要記住啊，即係由健康開始，同埋好好珍惜自己嘅腦，睇佢跟嗯我哋一齊，即係嗯亦都唔好忽視任何一個好似好唔起眼嘅想法，可能就係呢個想法咧，
就會改變到好多嘢㗎啦。咁啊，兩位拍檔，不如我哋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，下次嘅節目時好，間再同大家見面好冇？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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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下次見，拜拜。下次見，拜拜拜。拜。